俾大家睇一張圖片先，有冇勾起你細細個學踩單車嘅回憶呢？最近網上有個年輕嘅專家，居然話呢張圖係假嘅，係憑空想象出嚟嘅。佢話踩單車個人係冇可能側埋喺單車一邊咁踩，因為咁樣係好難保持平衡嘅，咁樣踩實仆硬街嘅。作為一個80後嘅我，可以拍心口同佢講，我哋嗰代人基本細路仔學踩單車都係踩父母嘅鳳凰啊、五羊啊，其中男裝車中間有條通嘅，就係要咁側埋一邊踩噶啦，對腳唔夠長噶嘛。而且嗰陣時基本冇見過兒童單車呢味嘢，起碼我細個冇見過嘅。可能某啲有錢人屋企咧會買到進口嘅都唔出奇，但係99%嘅80後甚至90後學踩單車都係踩類似圖片中呢種200大槓嘅。唉，又唔怪得佢嘅，啲專家五穀都不分就夠膽死教農民種地啊！你同佢講豉油撈飯，估計佢都會話你唔識食飯噶啦。泰豐搵撈飯，包你唔使煩。